1、2、3 ，yes！ 哎呀，喂，我今日條腰真係好攰，不如你代我做啦，好唔好？攰唔係一個理由嚟㗎。今日輪到你掃地、抹地同埋吸塵。Go！ 停手！吓？唔通你想幫我手？你呀想，你咁樣用錯晒姿勢掃地，好容易整親腰骨㗎。吓？都市人一般以為係工作忙碌、急速嘅生活節奏係引起腰酸背痛嘅原因，但係其實日常嘅生活入邊一啲細微嘅動作，亦都會不知不覺咁樣對我哋腰骨造成損害，影響深遠。其實腰椎嘅節數咧唔多嘅，得5節。咁喺每一節之間咧，都有啲好似啫喱嘅物質，我哋叫佢椎間盤。咁當我哋平時坐低休息或者工作嘅時候咧，如果我哋嘅姿勢唔正確，就會令到身體嘅重量集中喺第4或者以下嘅椎間盤前面，令到呢啲部分嘅組織咧會容易因為壓力過大而出現退化，繼而會引起腰痛或者坐骨神經痛，影響患者嘅日常起居活動。你成日都話腰攰，可能係因為你掃地嘅姿勢唔啱啊，所以先至會咁㗎咋。咁點先為之個啱嘅掃地姿勢呢？其實無論掃地、抹地或者吸塵，正確嘅姿勢應該係維持腰部挺直，然後選擇屈膝或者跪喺地上邊進行清潔。千祈唔好經常長時間彎腰，同埋將個身彎向前。長期咁樣落去嘅話，腰骨就會出現毛病㗎啦。唉，你仲坐喺度，仲唔執埋啲手尾？俾我唞陣先啦。快啲起身啦！喂，唔係咁小氣嘛？你連坐都有問題啊！唉，我叫你坐好啲啊！你聽唔聽人講㗎？喂，我咁坐有咩問題啊？我都放咗隻腳落嚟啦。我俾一次機會你坐好啲。正確坐嘅姿勢應該要保持腰部弧度。如果坐喺梳化，可以用 cushion 去輔助下，千祈唔好攤喺梳化，同埋將隻腳放喺茶几上邊。而且由梳化企起身嘅時候，應該將身體向前移去梳化邊，先好企起身。如果將身體烏前，就有機會整親條腰骨㗎啦。點解坐喺梳化要維持腰部弧度，同埋起身嗰陣唔可以將身體烏向前呢？當我哋坐喺梳化，特別係將兩隻腳放喺茶几嗰陣，腰部嘅正常弧度就會消失，結果就會令到椎間盤喺前邊受力。重複咁樣坐，就會令到包住椎核嘅纖維環破損，令到椎核突出，壓住神經線。情況就好似咁樣。如果坐喺床嘅話，我哋唔應該將雙腳伸直擺喺床上邊。正確嘅姿勢係要坐喺床邊，而且要保持腰嘅弧度，咁樣就唔會影響腰骨健康啦。企起身嘅時候，記得同坐喺梳化嘅動作一樣，身體向前移去床邊，先好企起身。點解將雙腳伸直擺喺床上面會對腰骨造成影響呢？因為將兩隻腳伸直放喺床上邊咧，係會令到腰部嘅正常弧度消失，結果就會令到椎間盤喺前邊受力。咁所以我哋應該坐喺床邊，坐嘅時候應該保持腰部嘅正常弧度，咁樣腰部嘅壓力就會較細，對於條腰係相對嚟講比較健康嘅。你冇嘢啊？做乜自己一個人喺度打麻雀嘅？冇啊，約咗公公婆婆打牌，咁咪開定台等佢先咯。但你咁樣打，真係唔打得幾耐喎？我又做錯咗啲咩？因為打麻雀需要長時間坐喺度，我哋應該要維持腰部嘅弧度，同埋選擇一張有椅背嘅凳去坐。
一嚟可以有足夠嘅承托力俾腰背倚靠住，二嚟可以防止將個身污前而影響腰部健康。點解打麻雀將個身污向前會對條腰唔好呢？因為喺坐嗰陣，腰部嘅壓力其實比企嗰陣係高嘅。如果我哋再污向前嘅話，腰部嘅壓力就會更加大。咁所以有啲人打完麻雀，條腰伸唔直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如果坐嘅姿勢咁重要嘅話，咁剪腳甲嘅時候應該點坐？嗱，剪腳甲嘅時候咧，我哋應該保持我哋條腰係直嘅，跟住向下踎，咁就唔會整親條腰骨噶啦。咁我明白啦。真係明？等我考下你啊！即管放馬過嚟。你做一個綁鞋帶而唔傷腰骨嘅動作俾我睇啊！冇問題。其實綁鞋帶同剪腳甲嘅姿勢係一樣嘅，單腳跪喺地下，或者將隻腳放喺及膝嘅凳上邊，腰部微彎，咁就可以減低整親條腰骨嘅風險啦。點解唔可以坐喺度綁鞋帶呢？因為坐喺度彎腰剪腳甲或者綁鞋帶係會增加腰部受傷嘅機會嘅。咁所以我哋應該單腳跪喺地下，或者將隻腳放喺一個及膝嘅凳上邊。咁樣就可以減低腰部嘅壓力，以免腰椎受損。吓？咁坐喺浴缸度浸浴係咪對條腰都唔好㗎？因為坐喺度嘅時候，腰部嘅壓力會較高；相反，企喺度嘅時候，腰部嘅壓力就會較低。咁所以選擇淋浴係比較合適嘅。唉，乜沖個涼都要咁講究嘅？使乜講？咦？你好似知道好多呢方面嘅知識咁喎，咁你一定知道點樣洗浴缸先唔會整親條腰啦。清洗浴缸嘅正確姿勢應該係跪喺浴缸邊，用一個長刷清洗浴缸，咁樣腰部所承受嘅壓力較細，咁就可以減低整傷腰骨嘅風險啦。唉，乜你講極都唔聽㗎？唔好鞋啦，我咧時間唔記得㗎嘛。你真係知道自己錯咩？條腰啊嘛。無論刷牙同洗頭，盡量唔好長時間彎腰，以防對腰骨造成負擔。點解刷牙同埋洗頭唔可以彎腰嘅？因為刷牙同埋洗頭嘅時候長時間彎腰，一樣會令到椎間盤受損，增加椎核突出嘅機會。咁所以，就算大家企喺度刷牙同埋洗頭，都要少啲彎腰啦。所以，無論大家做家務，抑或坐低休息，都要注意腰部嘅正常弧度，咁樣就唔會令到我哋下腰椎嘅椎間盤過度受壓，我哋條腰就可以保持健康㗎啦。